仲有幾日就開學啦，我 testing媽媽係時候幫阿女買翻啲開學用品。不過小朋友大得咁快，書包啊鞋啊好快就要換，我就梗係買啲平靚正嘅，留翻啲錢食好過啦。唔知用1000蚊可唔可以買齊晒啲開學用品呢？嗰邊有個媽咪同小朋友揀緊書包喎，等我過去問下佢哋先。1000蚊唔可能，係啊。其實啲嘢真係貴咗咯，一年比一年貴咗咯。我唔信，而家就試俾你睇。買文具先啦，睇下先，木顏色，哇，12蚊12支咁鬼平嘅，功課袋一個裝晒 ，OK。間尺套裝有齊直尺、曲尺、圓尺，乜尺都有就啱用啊。使唔使買筆盒呢？筆盒屋企有啦，唔使買啦。鉛筆、圓心筆，買個食物袋都好喎，阿女又要帶 lunch box 又要帶零食噶嘛。仲有美勞袋。好啦，買齊晒基本嘢，用咗84蚊。嚟呢度呢，就要揀最重要嘅書包啦，不過護隻書包喐啲都500-600蚊，好貴啊！等我周圍行下及下先。咦？呢度護隻書包299啫喎，就係你啦，抵啊！我仲喺深水埗同網上買咗堆正嘢啊，等我拆開嚟睇下先。小朋友對腳大得咁快，有時一對返學鞋着1個學期就玩完，所以買對平得嚟又舒服嘅鞋就係我嘅 first choice 啦。呢2對返學鞋仔同波鞋都係深水埗北河街買嘅，2對鞋加埋200蚊有找啦，平得嚟有幾柔軟喎，咬俾你睇下啦。着鞋都唔着襪咩？返學襪最緊要透氣舒服，一次買夠10對夠咗1個學期噶啦。仲有啲餐具、食物盒、飯盒同水樽咁都可以上網買，超平啊！卡通名貼梗係唔少得啦，上網買30蚊有108張啦。阿女拎本簿過嚟，等我貼俾你哋睇下啦。我仲買埋女女小息食嘅零食啦，呢個餅仔又幾得意喎，開包食下先。食落都幾有餅味喎，仲有一大堆淋浸嘢啦，錶啊、銀包啊、雨褸啊、手巾仔咁。You know， 我哋呢啲時代潮媽好講究衛生噶嘛，小朋友返學點少得口罩同酒精搓手液呢？呢款口罩又平又 Q， 女女過嚟俾大家睇下。哇，買齊咁多嘢都只係998蚊，剩低嗰2蚊。Maria， 今晚同我加餸。歡迎大家嚟挑我機，998蚊嘅 record，拜拜。